我哋要買啲當旺嘅數字、當旺嘅股票咯。咁而家目前嚟講，同宇樹科技可以同台競技嘅就係呢個。睇翻呢個又真係幾靚喎，走勢真係。邊個係牛市嘅風向標呢？我講先，喺呢個板塊裏邊，我一直都唔揀。哦，點解？因為事關咧。歡迎翻嚟啊！咁多位，我係 Jenny。咁我哋上一期3位大師嘅早盤兵法係咪讓大家大開眼界呢？今日就係我哋財源廣進，結合最新嘅市場，列出我哋嘅候選股票池。張毅老師、振雄老師、文輝老師，你哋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啦。 OK。嗱，今日咧，其實我哋同大家咧組咗一個盤㗎。喺我哋嘅呢個選股池當中咧，點解我哋會揀佢出嚟咧？當然嚇，亦都要咧同大家嚟分析下嘅。咁振雄老師咧上次講過啦，科技咧其實今年咧係大有可為嘅。不過咧喺呢個火與火嘅膠着之間咧，就要注意分寸咯。係啊，因為事關有啲科技股唔係一啲當旺，又唔係一啲吉利嘅 number 的話咧。喺嚟緊呢個2026年咧，就都可以遲下先買啦。我哋要買啲當旺嘅數字、當旺嘅股票咯。好，咁文輝咧先同我哋介紹下，到底我哋嘅選股池當中，科技板塊有邊啲類型個股咧？好嘅，咁我哋已經幫我哋自己啦就選出咗有4隻科技行業裏面嘅龍頭嘅。咁點解會係呢一個呢？咁我簡單講一講佢嘅邏輯先啦。好，因為其實科技嘅一個發展嘅話呢，就同之前嘅手機其實好相似嘅。一開始就係好多個手機廠商啊嘛，咁最後真正剩落嚟嘅就係頭部嗰幾個嘅龍頭。係啦。咁所以喺呢度嘅話呢，我覺得長線嘅邏輯係可以去做，即係頭部嘅一啲科技公司。咁但係中間嘅話呢，要配合一啲相應嘅波段嘅操作，咁嚟將我哋嘅成本去攤低。因為只要我哋嘅成本足夠低，我哋嘅心態亦都會好穩㗎啦。咁大家咧可以喺當中咧去選擇咧自己嘅需求品種咯。好，咁當然咧要睇睇阿振雄老師咧覺得喂邊啲 number 咧會吉利啲啦。我之前未話2026年呢個最有利嗰個北位咧，有個偏財星啊嘛，有600嘅偏財星啊嘛。咁因為1同6呢兩個數字咧五行屬水嘅。啱啱咧，佢又入咗呢個北位所以變得咧喺啱啱入咗呢個當旺嘅星咧，咁所以咧1同6就比較好啲啦。咁我哋又有9字啦，9咁即係169啦，比較好啲啦。咁睇翻文輝頭先介紹嗰啲股票，我都有撳所以變咗有啲9880、6082同埋9660咁呢3隻都入選喎。咁但係6082你話咩啱啱新啊嘛都係觀察住先啦。咁應該即係喺我心目中篩選呢個9660同埋呢個9880咯。而且我記得上次阿振雄師傅講過呢個1同6做咗喺頭尾啊嘛。係啊，咁但係咧，如果睇翻的話咧，似乎呢個9660有呢個孖6咧，就好似比較着數啲。所以我啱先都想講啦，既然你講到咧又要9又要6啊，雖然缺咗個1啫，但係咧起碼孖冧啊，應該咧呼之欲出啦嗱。咁我哋科技股應該都揀呢一隻噶咯，似乎呢個作為我哋嘅重點嘅一個對象先啦。係啊，即係依家起碼係大家都睇啱咗呢隻係嘛？咁呢隻咧就有可能都會放入咧我哋最終咧呢個選股嘅行列當中啦。當然啦，咁我哋仲要睇翻啲長線股啦，因為咧對於好多朋友嚟講，特別係冇時間操作嘅朋友嚟講咧，長線股係必不可少嘅一個準備嚟嘅。我哋睇睇行業龍頭方面咧，到底我哋選出咗咧邊啲嘅個股啦？嗱，包括咧騰訊啊0700、9988、3690、1211、9927，喂，好多 number 都係振雄老師中意嘅噃。我想問一問，即係振雄師傅喺香港嗰邊咧，即係用新能源汽車嘅嗰啲用戶多唔多啊？多啊！而家好多都係買一啲轉新車的話咧，都係買新能源車嘅。咁係邊啲品牌比較多啲？
比亞迪特別多啲，哦係啊，所以而家喺街度睇見啊，比亞迪嘅電車都比較上佔多啲。咁如果係咁，係咪1211都有機會啊？好多一喎，你頭尾都係一喎，仲要3個係嘛？係啊，所以變咗你話即係而家比亞迪啊，亦都係因為電車啦，咁啊亦都係科技股啦，亦都係電啊五行屬火啦，咁啊所以變得都係會佔優嘅。所以要睇個人喜好啦。你中意咧王傳福多啲啊，抑或係中意咧就係華為多啲啊？係嘛？咁而家我哋以呢個吉利嘅 number 為有優先啊169嘛，咁你睇下1211佔3個啦已經。係啊，好勁啊！我哋咧將呢個長線嘅行業龍頭咧放喺呢度挺一挺佢先，諗諗後邊再點樣標配啦。嗱，講緊咧去年咧，其實消費嘅3支花係嘛，包括咧泡泡瑪特啦、老鋪黃金啦，同埋蜜雪集團咧，都係吸引住咧各位炒港股嘅朋友咧嘅眼球嘅。今年我哋將另外2隻咧都加入到戰團當中，包括咧中國中免以及小米集團。咁喺呢批消費個股當中咧，到底邊啲 number 零舍靚啲啊？曾龍師傅，曾龍師傅，喂，我嚟估下先。你睇我會用呢個 book 到邊啲啦？冇錯。嗱，按照你講嘅嗰個原則啊，6181老鋪黃金啊，我睇就係泡泡瑪特9992啦。 9992好啲啦，話晒有3條狗嘛，我哋足金啊，我哋有足金3條狗，仲使買老鋪黃金啊？咁樣啦噃。首選就係泡泡瑪特9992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呢個消費板塊的話咧，我揀泡泡啦，同埋呢個中免啦嚇，咁呢2隻我睇落都感覺上 number 同埋股票都比較上佔優啲嘅。好嗱，咁啊短暫咧，我哋將消費板塊當中咧濃縮咧揀出2隻咧，有可能後邊咧成為我哋持股嘅個股啦。跟住咧，我哋睇睇咧有色板塊，有色板塊嘅邏輯咧，的確咧十分之清晰㗎啦，因為咧同美元嘅降息咧，以及咧就係地緣政治嘅概念咧緊密相關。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如果美國嘅一個美聯儲佢降息嘅話咧，其實首先受益嘅就係黃金。因為大家都知道美聯儲而家嘅一個信用，佢一個信用體系或者講佢嘅獨立性係已經受到市場嘅質疑㗎啦。應該好似美國總統特朗普咁一句話，可能美聯儲主席就要落台啦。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邊嘅話咧，作為美元嘅一個平替嘅一個產品，其實黃金佢嘅屬性就得到一個重視啦。2025年嘅時候咧，內地嘅央行係不斷咁拋售緊美債，同時係買入黃金，而且個對黃金嘅持有量係創咗歷史新高嘅。咁所以其實即係等於不斷咁樣有資金去買入黃金，亦都推動咗黃金嘅持續上漲。我哋見到啦，世界各國央行咧都持續咁購入黃金㗎。咁所以從另外一個角度咧，有色金屬特別係呢啲稀有嘅礦產資源板塊咧，將會受到咧大家嘅力捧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哋揀出咗咧大家咧係零舍會關心嘅一啲個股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咧就到底喺呢一堆嘅個股當中啊，邊啲 number 咧又零舍着數咧？係咪都係俾阿文輝先揀先啊？我講先。嚟，曾龍師傅啊，我覺得你講到6同1喺前邊嘅呢度好似得1個啫喎，就係最有色礦業1258呢個都幾順口喎。1258都順口，會唔會1258啊？喂，好容易就唔發啦。反而可能會係2610，你中意啲定係2099啊？唔好意思啊，你2個都估錯晒。係㗎。喂，我就得1隻，即係咁多隻股票，文輝你揀咗咁多隻股票的話咧，俾我揀都係揀得1隻啫。2099。2099。係啊，咁啊，其他我都唔揀啊。點解咧？可唔可以簡單講講？一來佢嘅尾數2個9啦，頭先我哋咪揀3隻9嘅，咁啊呢度有2隻9，咁啊，所以俾我哋係長99，最有長99，為咗所以俾揀2099咯，咁啊所以變咗其他我唔揀啊，係啊。依家咧我哋再睇翻啦，嗱，點解我哋要揀證券板塊咧？其實相信好多朋友啊，特別已經有一段時間，即係話嗰啲老股民啊，嘅感受會好深嘅，就係一旦一波牛市出現，邊個係牛市嘅風向標咧？一定係證券公司，即係實賺錢啊嘛。冇錯，而且係大賺。成交大就大。喂，但係次次都係文輝老師講先，今次到我講。好，俾你揀先。你揀先。喺呢個板塊裏邊，我一直都唔揀。點解？
因為事關咧，我哋下年丙午年一開始正月咧，即係人月係庚寅月，天干係金金啊。而下年2026年咧係丙午年係大火之年，火會克金。哦，所以金融機構咧會有受傷嘅情況，咁所以變咧農曆1月的話咧係唔買券商股住。哦，咁樣嘅，係咁即係按照你咁講嘅話，即係好似保險啊、銀行啊呢啲都唔掂得。係啊，保險銀行呢個月裏邊咧，我哋都唔好買住啊，因為俾個火克制住金啊嘛。咁可能大市會好咗，或者會暢旺咗，但係喺呢個金融板塊同埋銀行股的話咧，佢個回報唔理想，或佢個升幅比起大市咧係跑輸咗咯。咁按照目前嚟講咧，確實佢亦都未有一個起動嘅跡象。咁我哋先將佢作為我哋一個股池一個備選。咁但係如果一旦有一個起動嘅一個跡象嘅時候，咁我哋係可以喺裏邊再揀優中選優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暫時咧就唔揀佢先啦嚇。我哋擺埋一邊先。係啦，醫藥板塊我哋講啦。咁因為咧今次咧喺醫藥板塊當中咧，我哋咧係揀出咗呢一啲創新藥嘅標的啊。嗱，我記得咧之前振雄師傅就講到一個問題，佢認為咧明年啊呢個丙火燒焦土啊，加上咧就係喺香港方面咧啱啱好係位於5黃嘅位置啊，所以咧有利於咧就係醫藥股噶嘛。係啊，所以下年嘅一個醫藥板塊，尤其是對於一啲腫瘤啊嗰啲嘅藥物研究咧、研發嗰啲股票咧，會特別有利嘅。咁啱啊！咁我喺呢個裏邊咧，即係呢5隻嘅股票池裏邊，啱好有2隻佢主營嘅業務嘅產品裏邊就涉及到腫瘤啊、癌症呢啲㗎。喂，咁講嚟聽下邊2隻啊？一個就係科倫博泰生物啦，6990，同埋康方生物9926。咁今次嚟，振雄師傅你嚟出發先。如果6990，我哋又符合咗我心目中169。咁啦噃，喂，咁但係咧6160都好靚吧？文輝老師你點睇啊？呢3隻裏邊揀的話，如果揀2隻，俾你揀邊2隻咧？咁因為如果按照我哋從一個財務嘅角度嚟講啦，因為百濟神州佢本身咧係一個行業，特別係創新藥裏邊一個龍頭嚟嘅。冇錯。而且佢喺 A 股啦，同埋喺港股都有上市㗎。咁所以其實呢個嘅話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而且從佢嘅總體一個走勢嚟講嘅話咧，中期上升嘅一個趨勢其實都係比較唔錯嘅。所以呢個會作為我一個重點關注嘅對象。如果我哋3隻裏邊揀2隻，咁啊你揀？因為結合埋振雄師傅講嘅，你話要針對腫瘤啊同埋癌症呢方面嘅話咧，咁我會揀6990啊。哦，好啦，咁我哋6990同埋呢個6160啦，就。但係我中意9926喎，佢已經進入咗醫保嘅目錄範圍喎嚇。康方生物咧，其實咧佢最大嘅特點咧，佢真係咧針對呢個腫瘤已經咧係喺市場上邊咧得到應用。但係我哋啲錢買唔到咁多啊，所以咪就係咯。如果你買隻400幾蚊嘅個股，你可以買到幾多嘢啊？我哋錢唔夠咩？我哋20萬好多㗎啦，係咯，好落力賺㗎。所以如果我哋3隻裏邊揀2隻，你又要揀多隻，咁咪變咗買3隻，我攞買得咁多。唔係，我哋將佢縮細成為我哋嘅選股池裏邊重點嘅精選個股啫嘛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哇，精彩啊！既有硬核嘅數據，又有玄學嘅洞察，嚟睇下我哋嘅決賽圈名單啦，已經浮出水面啦。但係我哋嘅資金有限，究竟我哋首輪買入嘅係邊啲股票呢？下星期3上午11點鐘直播話俾你聽。